通常都係啲70歲啊、80歲啊嘅老人家，咁冇諗過原來自己都咁快出油咯。10零分鐘就 OK 㗎啦，唔同距離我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咯。我知道自己有白內障嘅時候，我自己覺得睇嘢個視力都會會有少少朦朦地嘅，可能會睇巴士嗰啲字啊都會唔係太清楚啦。認識嘅白內障通常都係啲70歲啊、80歲啊嘅老人家，咁冇諗過原來自己都咁快出油咯。又唔係太大擔心嘅，因為醫生亦都講解得好清楚。其實我成個康復期應該係唔使2個禮拜，我1個禮拜就差唔多已經係完全係冇問題嘅。醫生係好有經驗嘅，咁所以變咗我對醫生都要有信心，我先可以交我隻眼睛俾佢㗎嘛。我知道如果醫生建議得我做，咁我梗係會相信呢一隻鏡係可以幫到我啦。遠嘅我睇嘢會好清楚啦，近嘅又唔需要戴老花眼鏡去睇啦。唔同距離我都可以適應到，好清楚咁望到一粒字啦，或者係電腦上面個 mon 嗰啲嘢係絕對好清楚咯。而家係真係好快就可以切換到你講嗰個距離咯。當你要追巴士嘅時候，會睇 Apps 嘅時候，可以配合到，可以好準確地咁答到上到架車咯，唔需要話好似以前咁樣要望多兩眼，係唔係咧咁樣咯。醫生之前同我講就話，譬如睇啲光咧係會黃嘅，咁我都唔為意。咁但係原來我翻到去公司我就好大嘅對比啦，因為翻到去以前我睇到係黃色，但係做完手術翻到去咧，原來真係白色嘅，同埋唔會啲燈光會散開先咯，變咗睇嘢再嗰個 focus 會好好多咯，睇嘢係鮮豔咗，即係精彩咗好多啦。決定改變，令每個選擇都值得被看見。